西多定炸髀？炸髀，因為炸髀係雞髀，雞髀有 protein，但係西多係麵包，麵包係精緻碳水，冇肉嘅。薯條定係雜果沙律？兩個都係肥仔嘢喎。雜果沙律有冇得走小醬先？唔係。咁啊，都係揀雜果沙律。雜果沙律都叫做有啲紅蘿蔔粒啊、粟米粒啊、蘋果粒啊，都有少少營養價值。奶醬多定係菠蘿油？奶醬多菠蘿油，菠蘿油就冇得少牛油嘅。好，咁我揀奶醬多。檸蜜定係菜蜜？檸蜜，因為菜蜜同檸蜜大家都係蜜糖，都係兩個糖漿，但係檸蜜多咗幾塊檸檬，有維他命 C。豬扒炒丁定係乾炒牛河 OK， 豬扒同牛肉都係蛋白質，咁打和。咁出前一丁同埋河粉都係一個肥，都係一個重油份嘅碳水㗎啦。但係我會揀乾炒牛河，因為豬扒炒丁嗰個丁係經油炸，但係乾炒牛河嗰個河粉係稍微健康少少。飯定係燒味飯？燒味飯，因為兩者都係有大量嘅飯同埋大量嘅肉，但係永遠燒味飯一定搭兩條菜心，個飯一定會有，即係起碼都叫做有啲價值咯。我係營養學家 Justin， 記得 follow 我 IG 同 YouTube， 如果有咩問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，順便將條片 share 埋俾你啲 friend 啊！